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，我係 Yanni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想分享一下，大家咧係咪都有個習慣，就係俾牛奶個小朋友或者你自己去飲咧 ，in order 去吸收呢一個鈣質嘅咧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我想講一講咧，其實飲牛奶去吸收鈣質呢個問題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如果對我講嘅產品或者講座有興趣嘅話，都歡迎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。開始之前咧，其實先講一講我哋每個人咧需要鈣質嘅分別先嗱。咁首先咧，如果好似我個女咁，我女而家已經10歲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就大概要800至1200嘅毫克嘅 calcium 嘅鈣啦。而我哋成年人咧，其實就係大概1000至1500不等嘅。一杯牛奶嘅 calcium 嘅鈣其實佢有幾多呢？其實咧佢大概有300個 milligram、300個 mg 嘅 study 已經講咗噶啦。我哋用牛奶去吸收個鈣咧，其實只有30噶。咁一杯牛奶裏邊講300嘅話，其實我哋300個 milligram 嘅鈣質嘅話，其實我哋只可以吸收到100個 mg 度。頭先講到啦，咁其實咧小朋友就要係800至1200度啦。咁你起碼都要飲八杯啦，係咪？其實接近係平時叫個女唔好飲水，直接飲牛奶嘅啫喎。咁點算呢？咁其實咧，咁本身成年人其實都兩骨質疏鬆啦。咁第一，其實我哋香港嗰邊咧，其實飲奶嘅次數係真係比外國少嘅。第二咧，其實如果飲牛奶，其實只可以吸收30嘅話咧，即使我今日飲一杯牛奶，一兩杯牛奶都好啦，其實都未必足夠㗎。咁小朋友更不在話下啦。我女10歲，其實而家係發育期嘅話，其實佢係需要鈣質咧，去令到佢嘅骨架去成長啊。咁所以咧，我一定會俾佢食鈣片嘅。嗱，如果大家選擇鈣片嘅話咧，一定要選擇一隻有埋維他命 D 嘅。大家都知啦，其實幫佢個鈣質吸收啊，令到唔使淨係30啊。咁如果大家選擇鈣片嘅話咧，其實可以選擇我呢一隻嘅。咁點解咧？咁首先啦，一粒就等於600個 mg 嘅鈣，埋再加上其實咁多，咁你都要有個相應嘅維他命 D 咧，令到佢可以吸收噶嘛。如果唔係，其實你鈣咁多嘅話，其實身體吸收唔到咧，最後都係排出體外嘅。咁點樣咧？我哋呢隻鈣片咧就有3杯牛奶嘅維他命 D， 令到個鈣咧可以俾人體吸收。同埋咧，其實我哋咧紐崔萊呢個牌子咧係全世界唯一認證有機農場去做嘅。咁咩叫有機農場咧？咁其實即係我哋唔會用啲農藥啊去生產我哋嘅 product 嘅。咁所以咧食起嚟都比較安全㗎。咁其實另外一樣我都會推薦4合1嘅兒童營養片嘅。咁因為就咁食好似糖食咧，咁我個女就容易接受啲，就係呢一隻嘅。咁大家都可以選擇㗎。大家如果有興趣過去購買或者想了解更加多嘅營養資訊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呢個電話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